北海道吉士撻，今日我就買咗返嚟同大家一齊試食，到底佢有幾好味。咁依家就切開佢啦，聽到啲好脆嘅聲音，有啲難切啊。好似好正咁喎。好啦，咁我拍起。聽唔聽到啲好脆嘅聲？同埋佢個奶香味咧好重咯，個蛋都好香，同埋佢個雲呢拿子好香，同一邊坊間用嗰種雲呢拿油做出嚟嘅嗰種撻唔同。如果你係好鍾意食雲呢拿重嘅，我好推薦呢一隻撻，真係好好味，好香。但係我覺得佢個味道都比較甜啲嘅，即係如果以撻嚟講，佢都算係比較偏甜少少。但係佢個雲呢拿子真係好出，同埋你可以見到，唔知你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係有一粒粒雲呢拿子喺入邊嘅，所以雖然佢98蚊，但係我諗我都會再 encore 嘅，因為真係幾好食。好 creamy 啊，食落去，同埋咧加埋佢嗰個皮咧勁脆，雖然都已經攤凍咗啦，但係食落去都依然保持到嗰個咬口係脆身嘅。真係唔錯。好香好好味，一試愛上真係。好，咁下一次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